翻貨，開3盒玩下。哦，我哋睇下開咗咩？啲貨都唔夠啊！OK。哦，周期誒中張 AR 佬，黑老家咯。唔開太多，開太多好攰。3盒算啦。開咗隻貓腦帶。火腿雞咩嚟樣？哇，咁大搞笑嘅！仲有張超夢先，唔係 SAR 嗰張啊，普通嗰張，冷靜啲。後邊幾人睇住啊？呢張能量有用呢張好有用，你火箭隊嘅一定要落咯。落4上牌。而家好似都要 keep 住火箭隊料嘅真係。火箭隊啲嘢全部都有用，你又唔話全部嘅有。如果你話乜鬼利多喉啲又係抌咗佢嗰啲。即係你冇新料真係唔夠打嘅。冚唪唥都火箭隊喎啲料。哇！呢張特性咁勁嘅電龍。只要人一進化頭4滴。好啦。但唔可以疊加傷害。啲咩火箭隊嘅超級球。仲自己牌附中。呢個揾支援者嘅。其實你都冇乜特別啦，揾支援者。第二張 AR 佬啊，盾狗嚟喎。盾狗靚。係咯。保低梗係好嘢啦。我3盒都冇爆佢，我之前盒都爆。最好啊，最尾一張先出，等我開晒先。三盒留翻3包，最尾先開。咁啊 fit 啦。
中咗 SR 啊！啊，睇下有冇爆配啦！啊，我都想要張超夢啊！ 呢張跳咗手嚟啊！啊，執佢先。呢條我對個時間比較傷我。係啊，我執定啲卡包啊，抌咗佢。係大落去。Thank you。得。好，第三張 AL。嗱，可以上嚟啊！玩呢個非洲抽啊！等我整翻張火箭爹先。喂，有咩爹好砌啊？火箭？超夢啊！我唔想打小人牌，小人牌好攰。咪小人牌咧，又打得細又打得耐。最真，好攰啊！雷吉洛克。電龍，電龍搭咩好咧？唔係我響喎。火箭兵團嘅炸彈咩嚟㗎？一隻寶夢身上放置兩個雙翼指上。盞仔炸中正面炸對方兩滴傷，炸中反面就炸自己。唔係啊，咁馬低能嘅，炸中反面炸自己。係咪一款計傷害指示物嚟扣血㗎？呢個塔有咩特性啊？雙方場上所有星嘅全部消除啊！好啦，有冇奇蹟咧？哦。無人機。對手獎賞。我睇人哋一張獎賞卡啊。OK，第一盒開咗，冇料到，中咗 SR 啫。A 優最好應該就呢張蜘蛛咯。蜘蛛啊？因為佢落到咩好實嗰啲啊。好，第二盒先，睇下咩料。或者嗰張阿貓咯，有女。我唔要女啊，我要超夢啊！成隻燒鵝嘅燒鵝。因為你 SAR 會燒鵝咁咧後面啊嘛。唔緊要，我俾咗幾燒鵝我好啊，冇所謂啊。我都想要啊！燒雞又好，燒鵝又好，起碼叫超夢啊，大佬。起碼貴啲先。幫我 share 其他群組啊，即係基礎啊。唔好咁唔好，喂，呢張老大 OK 喎，呢個係咪跟收藏家送嗰張啊？我以為淨係跟收藏家先有添。OK 啊，呢張幾搞笑我都覺得。佢跟翻舊版有一張咧，又係咁啊，不過佢唔係 Q 版咯。我有嗰張啊，嗰張係。嗰張貴咗都。我擺過，嗰張係大嗰隻貓佬。係啊係啊。
中文啦，日文版貴啲啊。有啊，睇下。唔知係咪講呢張？唔係講呢張，唔係講呢張。另外一張真係老唔係老隻貓一成㗎，佢唔係 Q 版㗎，同一個姿勢㗎，唔係 Q 版。唔知你哋知唔知邊張啦？知啊，留言下啦。哦，又係塔。大家留意啊，4號至8號休息啊。誒，叉子福喎，有乜特性啊？舊嗰隻叉子福嚟㗎。在自己回合從手擺中。進化可以放兩個雙人支持物，有兩隻 Pokemon。對手喎，唔係自己喎。一進化咪放兩個咯。OK 喎。同埋佢個特性。呢度最打得人個炸彈有咩用？其實扣傷害定係扣血扣獎賞啊？哦，指示物啫。係咪有隻怪可以打計傷害？如果唔係就計玩翻嗰個咩炮路機啊？嗰個呢張大獎，但係 SR 嚟嘅啫喎。呢張麻麻地呢張。你睇我知麻麻地啦。選擇6次對手嘅，選擇6次咩叫6次對手寶可夢啊？即係你可以揀6下，咁你就揀幾多下要打幾多傷啫。哦。即係通常你可以揀6次，就每揀一次係打幾多？20啊？做成20咯。20不如食飯。20我一獎掛都。但係一隻可以選擇2次以上喎，唔係你如果係審落去嘅咪 OK 咯。唔係，譬如你打啲細路仔，譬如你話齋，你抌嗰啲打小人牌嘅，小人牌咪啱咯。小人牌我咪審到你暈咯。你揀6次喎。小人牌好高血㗎，100幾嘅都有。唔係嘛？唔係嗰啲。哇！呢度咩啊？呢張係工廠。火焰兵團之後，可以抽2張手牌，咪抽2張牌庫咯，就好鬼勁嗰個。哇！即係佢披咗牆之後就，哇勁過頭先嗰個咩塔啦！嗰張塔就係鎖孖頭兵咯。唉，爆配啊要，賴嘢啊！即係整。好彩唔係呢張仲衰呢張。即係剩翻啲 SAR 未有人買啦。快啲過嚟買啦！如果見我唔中就。仲有啲 SAR 靚紅，哇毒氣雙子喎。雙打阿欣。OK 啊。係幾靚。唔係，其實 AL 不嬲都靚嘅，不過佢嘅 function 唔大咯。啱啱專登開幾盒俾人掘下料咯。好，急凍料。開咗兩盒都唔係好出好多支援者喎。你多唔多啊？幾張啫喎。呢張 AL
幾 Q 嘅一啲。誒嗱，老大板木，老大第一張仲有呢張板木。佢係舊版一張卡嘅復刻咯，效果差唔多，標籤啊真係。尼多王冇乜用。對手幫中唔中？哇，唔係喎，你中完跟住再中到8個先嘛？睇下對手會唔會換位咯，如果要換咧就解到咯。哦。唔係啊，你就算換位我都打180啊。你換咗位咪打100咯。換咗位打180。唔係，你換咗位個80唔計㗎啦嘛。但係你一完咗你個 turn 就會即刻跳80啊嘛。哦哦哦，係喎係喎。如果唔換位再打80就係有啲機械嘢唔單用嘅。其實都幾乸毒㗎喎。好，第二盒又中伏啊！唉，好，第3盒。好啦，最後一盒睇有冇踩屎先。快俾驚喜我！超夢。男人啊，我要男人啊！屌，唔係呢個男人啊！唔好意思啊，講粗口添。好，奧利王，好多小朋友睇啊！喂，其實有冇幫我 share？佢你唔好去 WhatsApp 其他群組喎，Facebook 喎。唔係 Facebook 喎，唔係費搞全啊嘛。Facebook OK 嘅。唔係唔好啦，費事啦真係。A 又中咗 A 又。珍珠貝，嗰張幾靚喎，珍珠貝幾立體喎。佢今次啲佢進化咗你用嗰陣。唉。我要伊，我唔係伊貝喎，我要咩？超夢啊！我要超夢啊！影張金超夢嚟都好啊！唉。好，代收 AL。誒又有，麻麻地啫呢張。呢張係 UFO。係啊，冇乜立體感呢張又，我反而最差呢張喎。有2張。
多喎。嗱，大家去上去啊，網址入去啊，我哋有幫手砌 deck 嘅。誒，火焰鳥喎，第一張啫喎，開咗三幕師第一張，但係佢冇，喂，但係佢冇特效喎嗰張，開唔了呢張，冇特效喎，冇特性喎，幾張冇特性喎，係嘛？佢第二招好嘔心喎，打完人哋你開 money slot end，你將對面嘅所嗰啲能量啊道具掉晒佢。咁賤？唔係你 Pokemon 掉埋去打嚟做咩啊？唔係，咁唔係，咁你掉你後排掉唔掉啊？唔係佢掉前頭，掉前頭嗰隻。哦，掉前頭嗰隻，OK。但係都好傷啦！你打嗰啲，如果你打啲好多能量嗰啲咁樣俾人打殘場。但係扣幾多啊？貼地磅嗰啲，貼地磅一焚你要呆咗企喺度講嘢。但係佢唔扣，喂唔扣血嘅喎，後邊嗰張，後邊嗰個技唔扣血嘅喎。唔扣咩？嗱扣完先再焚㗎，係咪？嗱，哦，齋焚人。齋焚咋，唔扣血㗎。都嘔心啦。哇，大佬你一個 turn 喎，你齋焚佢技能有乜用啊？你齋焚佢技能冇乜用嘅喎。咦？我哋招埋。啊！打快上嚟啦，唉！踩屎啊！係小慘嘅。嗱，放心啦，我幫你哋濾晒啲吉盒啊，啲衰盒啊，唉，第二張超夢，超夢個特性真係勁啲。嗱，食下時間做下直播開箱，等你有啲嘢望下啦。好。完。好，今日中午直播時間就完啦，大家翻去工作啦。放燈柱睇下係啊，最啱啊。好，多謝收睇。